扶傾，四面受敵，貫徹聲嘶力竭，繼續青筋暴現，不平則鳴，只因心係香港。身體力行，隔空發功，黃毓民頻道現在同你剖析政治。好啦，咁啊係啦，咁啊今日就得我同阿嘉露兩個喺度啊，係啦，得我同你啫。即係台長今日就請假啊，咁啊禮拜四就不嬲都冇啊大球嘅，咁啊今日嗱淨係我同你，咁我又可以收斂啲喎，啲人話係嘛？即係冇咁粗魯。我冇要求你收斂過㗎，冇咁粗魯喎。我要求過㗎。不過琴日有個立法會議員好鳩粗魯啊，跟住又話仆街，又成個主席唔裁佢喎。即係有裁佢又冇叫佢收翻喎，跟住我都講咗啦，咁哇我大佬，我上次一個唔覺意喺啊大球側跟講一句咁啊仆街啦，咁就俾人趕咗出去啦，即係咁啊仆街，以後咧就成日啲民主派同埋建制派咧就話我哋講粗口，掟嘢講粗口，咁就係一個仆街啫，就係我哋就俾人標籤咪講粗口啦。即係其實之後啲人咧話你話大嚿話長毛，其實應該話埋詹培忠㗎。係啦，而家嗱，但係詹培忠冇講出去喎。係即係，不過我覺得詹培忠琴日發爛渣都唔係冇道理嘅，即係佢98年嗰次咧，佢嗰單 case 咁啊，即係好啦，解除咗職務啦，按照基本法係嘛。咁啊，但係今日長毛又係因為你有刑事即係被判刑咁啊，咁又呢個可以根據基本法解除佢職務嘅，咁啊過唔到啦，係咪？咁但係我哋嘅立場好清楚嘅，我哋由 day one 已經話呢個係個政治檢控。呢個既然係個政治檢控咧，你就連啟動呢個程序，我哋都覺得係有問題嘅。好簡單啫嘛，係咪先？即係我哋嘅立場就係，我唔認為佢有罪啊嘛，我認為個司法機構已經淪為政治工具啊嘛，係咪？呢個好清晰噶嘛，但係民主派嗰班仆街，你會講咩呢？佢話佢罪有應得，佢哋係接受法院嘅呢個判決係公正嘅，係嘛？跟住但係罪不至解除佢職務，咁你詹培忠聽咗咪興啊？好簡單啫嘛，將心比心，係咪？調翻轉嚟講係嘛？我哋一定係否定咗佢，呢個根本係一個政治判決，呢個係司法不公，係嘛？嗱，但係我又想問喎，咁如果民主黨佢哋覺得長毛係罪有應得，咁又點解覺得唔應該罷免佢咧？其實係咪即係其實基本上佢哋邏輯冇邏輯啊？定係好笑咯？就係你明唔明啊？所以我琴日我寫咗篇嘢㗎，我又引用呢個甘地啊、馬丁路德金啊，喂，人哋甘地都係律師啊，我話淨係你湯家驊係律師啊，係咪先？佢一開口就預告有人鬧佢啊嘛，佢即係知道我會鬧佢，我話而家唔係鬧你，我係嚴厲譴責你，呢句金句嚟，擺咗上網啦已經係咪？我而家唔係鬧你，我係嚴厲譴責你。喂，你講到長毛罪有應得係嘛？咁你又反對解除佢職務，講乜春喺度？其實罪有應得呢個詞語又係好奇怪嘅，即係我覺得唔應該即係出自一啲即係相信法律嘅人嘅口咯。罪有應得其實係一個好自己道德審判嘅嘢。一個詞語咁樣，嗰個係一個即係講你立法會係一個政治辯論嘅場所，嗰個係法院嘅一個判決，係咪？然後佢當時衝入去係因為反呢個即係替補機制，係嘛？嗰個好明顯就係一個政治檢控，跟住係一個政治判決，我哋係唔會接受嘅，所以我哋基於呢一個立場，係嘛？你係唔可以解除佢職務，此其一。第二，佢係人民選出嚟嘅代表，係嘛？佢係因為捍衛公義而俾你。即係構陷邏輯罪名，你可以唔告佢㗎，係咪先？所以個問題就係咁，佢哋就即係民建聯啦、工聯會嗰啲咧就好清晰啦。佢就話你長毛咧罪有應得啦，你暴力啦，你傷害到其他人嘅自由啦。啊，法官話你好討厭啦，係咪講呢啲嘢？所以咧我就支持解除你職務。喂，佢講得通喎，你可以唔同意佢喎，但係你民主派嗰啲噏乜春啊？你又唔夠膽炒長毛魷魚？係咪？咁我哋成日喺議會行為不檢，你又唔引用嗰個基本法嚟炒我哋魷魚？係咪？如果按照你呢個邏輯，真係好笑，我覺得係咪？所以呢班人咧，即係基本上就係、其實佢好討厭我哋嗰啲行為咯。咁你又做民主派，你又唔
你又唔贊成人哋去抗爭，係係嘛？抗爭稍為激烈少少，你又覺得好難睇，唔怪得你班冚家鏟次次遊行完就收工啦，其實佢哋和平都冇散去啦。諗過，其實香港嗰個你呢個嗰個比例代表制，其實一定係有啲比較激進嘅人嘅喎。即係其實你全世界絕大部分地方，你係用比例代表制，其實一定係有少部分係有啲激進嘅人士嘅喎。但係所以佢哋好矛盾嘅嗱，佢哋又成日去遊行示威嗱，亦都去到中聯辦，跟住而家李卓人就試過俾人噴胡椒噴霧嗱。我舉個好簡單嘅例，我哋人民力量舊年7/1、7/2凌晨俾人拉咗138人，起訴10個人，聽日我哋要上法庭啦，又要係咪預審？佢哋泛民主派一句聲援嘅說話都冇。你判咗黃洋達坐監3個禮拜，判長毛2個月，判2個學聯嘅同學3個禮拜，另外仲有個容偉堂社民連嘅成員3個禮拜。你工黨發表一個聲明，去聲援2個學生嘅，冇聲援嗰3個。講乜春啊？你喺度係咪啊？其實根本係對人啊，唔係對事。對人啊嘛，係咪？仲係認為啲學生去衝擊係啱嘅，佢哋受到制裁咧就唔啱嘅，咁啊長毛係抵死，係嘛？黃洋達又抵死，嗰個容偉堂又抵死，即係咁樣嘛？你話呢班人賤到咩地步啊？係咪？佢自己係唔敢衝，因為佢係要和平理性。非暴力，我覺得佢蠢啊！即係咁樣俾人蝦到上心口咁樣都。所以我琴日有一個論述嘅，所以我篇文就擺咗上網，大家可以睇下啦。我話鼓吹非暴力嘅人呢，就將自己擺喺個暴力嘅陰影底下嘅，到最後你就歡迎人哋用暴力嚟對付你。所以呢種所謂非暴力，即係到最後就係所有參加非暴力嗰啲和平示威嗰啲人，到最後就俾當權者用暴力對待嘅。所以有啲人就要考慮呢個非暴力係咪真係行得通？馬丁路德金主張非暴力公民抗命，就係因為美國畢竟都仲係一個人權立國嘅國家，民主國家，係咪啊？佢為黑人爭取平等權利，係嘛？佢唔使受到暴力嘅打壓，係咪？佢係慢慢佢唔遵守不公義嘅法律，慢慢改變咗你，等結果就國會通過呢個即係平權法案。甘地呢係英國殖民地印度，佢爭取獨立，佢用不合作運動，用非暴力嘅不合作運動，公民抗命。佢話要坐穿你嘅奴隸，要坐穿奴隸，要揾人坐滿晒你英國人嘅監獄。嗱，佢有個前提嘅，因為當時英國喺度演變緊，佢法庭相對亦都係比較獨立。佢相信個法院啊，即係話喺呢一種遊戲規則底下，你主張非暴力嘅人，到最後你都可以由個即係司法或者一個即係當權者都要遵守嘅遊戲規則底下進行啊嘛。係，但係你係一個極權嘅國家，好似中國或者新加坡咁，嗰個遊戲規則佢唔遵守噶嘛，大佬，佢中意就拉你，係咪啊？中意就告你，係咪啊？你劉曉波嗰啲啊，艾未未啊，趙連海啊嗰啲咪咯，佢唔係喺一個公平嘅遊戲規則底下去從事呢個非暴力嘅抗爭啊嘛。咁所以呢啲從事非暴力抗爭嘅人，就往往就喺個暴力嘅陰影底下啊嘛，籠罩喺暴力底下啊嘛。嗱，呢個就係所有從事政治抗爭嘅人必須要思考嘅問題嚟嘅。好啦，香港舊陣時都仲可以和平理性非暴力，冇事。但係而家連個法院都有可能成為政治工具，仲有個曾偉雄呢個禿鷹，好明顯就會成為一個政治工具。再加上而家係共產黨治港，所以你嗰啲鼓吹和平理性非暴力嘅人，就將自己擺喺一個最危險嘅地位，就係咁啦。咁但係你要用暴力咩？又唔得。即係其實根本我哋傻，佢哋淨係識得講話和平理性非暴力，但係根本冇諗過實際環境係點樣，係嘛？所以你睇到呢班泛民主派嗰啲咁嘅論述呢，即係佢係好討厭暴力。佢哋嘅發言講得好清楚，我哋係好唔同意長毛呢啲做法。不過咁就係咁咯。所以香港基本上就真係激進嘅力量呢，係第一已經好微弱，第二如果連呢啲基本嘅論述都冇呢，係好難搞嘅，係咪？即係當然你話我要唔可以非暴力，我放棄非暴力啦，我要用暴力，你可以用咩暴力啊？係咪？又唔得，
係嘛？除咗搞革命打游擊之外，即係所以何俊仁咪睇死我哋啦！你上山打游擊啦，陶傑都係咁講嘛，就係咁啦。呢一句説話係好，即係個背後嘅含義係咩咧？就係我哋妥協係有市場嘅，你搞激進係冇市場嘅，除非你揸住把槍去打游擊，係你就走去殺共產黨啦，就咁樣講嘢嘅，你明唔明啊？佢唔會諗到呢種係一種自覺覺他嘅運動，呢種係用一種相對比較激進嘅手段去監察個政府，甚至乎否定呢個政權。我哋而家採取嘅方式，我係否定你呢個政權嘅，所以我哋唔會同梁振英見面。我哋嗰邊嘢寫得好清楚嘅，不作政治花瓶，係咪？我們不會與梁振英會面。然後入邊講得好清楚，佢係共產黨，佢又唔承認佢係共產黨，佢冇誠信。第一，第二，佢係小圈子選舉產生嘅，冇認受性，係咪？我係人民嘅代表，我做咩要同你見面啊？咁有啲人話，你唔同佢見面點鬧臭佢？我大把機會鬧臭佢啦！佢做特首嘅時候，禮拜六佢都嚟啦，專責委員會西九嗰單嘢係咪？即係我哋大把機會同佢互動嘅。最緊要就大家即係選多啲即係人民力量嘅人入立法會啦，咁就多啲機會可以鬧佢啦，第時係咪？所以呢個好緊要啦。不過我哋努力啦，係咪？我哋都唔樂觀嘅，因為你睇到社會嘅氛圍喺度消極退縮保守噶嘛。你睇到梁振英喺度語無倫次，話私家醫院要零配額啊，出年係嘛？跟住雙非孕婦生嘅細路仔係有可能冇唔一定要俾居港權利，話跟住香港人歡喜到不得了啊！呢個特首冇得頂啊！你睇呢兩日嗰啲烽煙節目啦，所以香港係冇得救嘅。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梁振英順口開河，佢可唔可以解決到問題先？咁有啲人解決唔到問題，至少佢都夠膽咁樣講啊，即係佢會做啦咁，即係呢個咪香港人咯，所以香港人係合該即係做奴才嘅。即係香港冇諗過，其實係啊，合該做奴才嘅。喂，如果咁容易行得通，點解當初唔做咧？淨係你梁振英英明神武係咪？你有咩理由話零配額？你而家喺度做緊，盡量減少私家醫院個配額，點樣出年去到零配額咧？係咪？你係逼而家呢個政府就範，喂，呢個政府提早成為跛腳啦。呢個就係真係好可恥嘅。所以我上次喺記者會裏邊呢，我哋發個聲明，我哋話唔同梁振英見面，跟住我哋發咗個聲明，就強烈譴責呢個梁振英即係違反法治精神。喂，呢個係終審法院嘅裁決嚟㗎，係咪？除非人大釋法或者修改基本法嘅啫，大佬係咪？喺香港出世嘅人就有香港居留權，呢個係終審法院嘅裁決嚟㗎嘛，大佬。係嘛？咁你即係話要釋法啦，係咪？你又講唔出口，咁你有咩辦法解決嗰個所謂居港權嘅問題咧？另外你話出年嘅私家醫院就要零配額，即係而家咧就香港人係啱聽噶啦，最憎呢啲雙非孕婦壓住我哋嗰啲醫療設施，佢係冇諗到我哋有單非嘅，係咪？好啦，咁咧就而家呢個特首好嘢啊，即刻話冇居港權，咁我哋咪唔嚟生仔咯咁。即係香港人真係好易氹嘅，其實好易氹嘅，所以香港人咧即係抵死嘅。我話俾你真係嘅，唔係講笑嘅。所以我見到佢噏完嗰啲嘢，我已經知道佢目的係乜嘢啊嘛。佢就係要借咁樣嚟就搞民粹，然後提高佢自己嘅民望，等7·1上，即係佢上任嘅時候冇咁多人上街啊嘛。你明唔明啊？即係呢條友都好毒嘅，呢個，所以我今日喺立法會講啊嘛，我話梁振英靠得住豬乸會上樹，跟住我主持民建聯工聯會，我哋呢啲瞓身，我話你哋啲瞓身支持梁振英嘅人，遲早蝦一鑊大鑊嘅，我話俾你聽啦。但係你香港人咧，你即係嗱，包括你睇到而家啲主流媒體咁樣咧，你真係都好難搞嘅。所以佢即係上任之後咧，佢都會有啲小恩小惠啊，喺度氹你啲香港人嘅。但係實際上個政策咧，譬如公屋嗰度係嘛？你係咪真係可以做得到先？係嘛？我諗佢就做唔到啦，唔係講就得噶啦嘛，係咪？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啊！所以我哋對於呢個即係共產黨做特首，然後又識搞埋呢啲咁嘅所謂民粹，所以香港跟住落嚟咧都好危險嘅。仲有咧，佢都睚眥必報，有仇必報。你睇佢樣咧，生成一副就係奸詐嘅樣，係嘛？因為我哋都預咗，即係將來喺呢個抗爭嘅過程裏邊咧，我哋都會遭受到好多即係打壓啊，或者好多困難嘅。咁但係而家已經係過河卒子，即係翻唔到轉頭啦。老實講係咪？咁但係有時你諗下咧，就會好興嘅。即係我哋盤咗條老命去幫你香港人，結果你啲香港人咧就會覺得我哋呢啲人咧，即係揾嚟搞嘅，係咪？嗱，涂謹申咧。
佢就話佢收到一張即係陰司紙。半張陰司紙，咁啊跟住咧就有一段恐嚇嘅說話，我都同樣收到，不過佢係報咗警，我就冇報警。其實做得反對嘅反對派都預咗會有呢啲發生嘅。咁呢啲咧，我點解我冇報警咧？我係想講俾阿陶生聽啦。佢報警可能係博見報啦，即係有人恐嚇佢啦，佢巴閉啦，佢反中亂港啦，係咪？我諗佢講我嗰個收到嗰半張即係陰司紙同埋嗰個即係恐嚇嘅字句，基本上就同我一樣。不過前邊加咗佢前邊係寫我個名嘅黃毓民，唔係咁佢可能就打涂謹申，又用嗰個內容，又係半張陰司紙。咁呢啲咧亦都即係有可能係一有組織咁樣去寄呢啲信啊，揀人嚟寄啦，係咪？咁佢就去報警啦，咁我就冇去報警啦，我覺得冇必要啦，係咪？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喺電台做嘅時候咧，一日就大約收呢啲就收幾廿封嘅，係咪？我有一段時間咧，03年嘅時候收最多，我試過有一次貪得意成沓攞俾啲差佬，結果咪冇下文，係咪？冇乜意思㗎，即係。呢啲我哋經常都會有嘅啦，咁佢又要報差館係嘛，咁即係俾人恐嚇，我都一樣有係嘛，咁我又叫我啲伙計而家影咗佢，又 po 上網俾人睇下咯。即係其實你做得反對派，其實一定係有漢奸賣國賊，你啊絕子絕孫，一定冇好下場。你睇嗰篇嘢，咁佢嚇到賴尿就去報警啦，係咪？佢都未話斬死你，我嗰陣時收到嗰啲直情係斬死你啦。你喺商台做啊，你而家大聲，你知唔知林彬點死啊？咁收幾多呢啲啦，係咪？咁但係香港寄呢啲信係咩人呢？嗱，佢嗰種寫法就係嗱，我而家收多咗一種，就係企喺支持民主派嗰個立場嚟詛咒我嘅，就話我分裂民主派，係咪？跟住咧就寄啲信嚟恐嚇我。咁呢啲就九成係嗰啲民主黨嘅支持者寄嘅，OK，我都冇報警。嗱，我收多你涂謹申一種信，你係淨係收啲土共喊打喊殺嘅信，我話收埋你嗰啲民主黨支持者恐嚇我嘅信，OK，一樣係咒我絕子絕孫，係嘛？即係好難聽嘅，係嘛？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咦？咁如果有一日毓民真係有啲咩事，都好難知道係邊一個做咯。係啊，咁兩種人嘅，一係何俊仁啲 fans。屌，一係就共產黨咯，係啊，係入佢哋兩邊數噶啦，係咯，係咪？因為佢而家嗰班民主黨見到我係另歪面噶嘛，我今日喺個 lift 度上 lift 又撞到啲冚家鏟，撞到個張文光、黃成哲兩個喺度講緊笑，一見到我即刻黑面，跟住轉身就走啊嘛。屌你，我有毒咩而家？冚家鏟會噴毒嘅，即係你諗下佢恨我哋恨到咩地步啦？咁我又理解嘅，本嚟佢哋喺個道德高地。喺度呃神弄鬼，欺騙香港人嚇，民主鬥士，屌你！結果係變咗鵪鶉，然後俾我哋踢爆咗佢，跟住以前都冇網上惡搞，冇畫佢啲衰樣。你知唔知何俊仁俾人改咗名㗎？可咯，跟住又係俊咯，跟住可俊義咯。咁點解可俊義咧？何字冇咗個人，俊字冇咗個人字邊，人字冇咗個人字邊，不是人啊！好冇嘢啊！好喎，唔係人啊，可俊仁變咗何俊仁變咗可俊義啊！你哋唔係人啊，冇晒佢嗰個名改個名有意思咁啊，姓何，跟住所有個名嘅都係用人字企人邊噶嘛，你明唔明啊？冇晒個人，係嘛？冇晒個人，可俊義啊，可俊義啊，係啦，可俊義啊嘛，嗱，即刻有人整咗出嚟啦，係嘛？即係可俊義啊。即係所以我哋係乞人憎嘅，不過唔緊要啦，冇乜所謂啊嘛。嗱，講翻即係梁振英嗱，佢一定會因為呢個雙非事件咧，即係佢咁樣噏出嚟啊嘛，咁佢就會因為咁咧就民望會高嘅，係咪？因為香港人係就中意佢講啲咁嘅嘢啱佢哋聽。香港人係好容易搞嘅啫，係咪？我即係我唔係今日講嘅，我係回歸前已經開始講。我話回歸你唔使驚，一定冇事，因為香港人好易搞嘅，即係好容易做順民嘅。係咪？話都冇咁易，因為呢個資本主義社會馴化咗啲人噶嘛，係咪？馴化咗啲人噶嘛，係咪？所以咁我哋即係唯有繼續努力啦，亦都呼籲我哋啲支持者不要懷憂喪志，即係你唔好將個希望定到好高，咁跟住你個失望就會大，係咪？我哋都係盡力嘅啫，係嘛？咁而家喺未來呢一場選戰裏邊咧，當然係一場硬仗嚟嘅，有機會全軍盡墨噶，係咪？嗱，呢個我喺08年即係帶領社民連參選嘅時候，我都講過嘅，我哋係有機會全軍盡墨。
結果攞到3席啦，係咪？嗱，今日我都係咁去講，我哋係有機會全軍盡墨，係咪？呢個就睇即係我哋自己嘅做法，亦都睇香港人係嘛，即係點樣？否則嘅話，即係落講，如果你真係靠自己喺度聲嘶力竭，係都冇用嘅。所以大家都係要努力嘅。好，咁我哋休息一陣先。過去嘅2011年，人民力量一步一步走嚟，同大家一同經歷咗不平凡嘅一年。人民力量敢於為市民發聲。去年我哋舉行咗萬人打小人、7日遊行反替補機制、包圍立法會、投擲民意紙飛機等等嘅抗爭行動。踏入2012年，人民力量繼續堅持到底，為大家爭取公義。你嘅每一分支持同鼓勵，就係我哋繼續發揮人民力勇往直前嘅動力。人民力量定於4月28日星期六，假旺角倫敦大酒樓舉行人民力量周年會慶暨籌款晚會，籌募會務經費，懇請各位多多支持。餐券價錢係貴賓席每位1000元，普通席每位250元。由4月5日起，各位可於星期1至5下午3時至晚上9時聯絡指明電話51731993預訂餐券，請多多支持。人民力量2位立法會議員強烈反對立法會根據基本法第79條解除梁國雄議員嘅職務，今日將會就呢個議案投反對票。喺3月23日嘅內務會議上邊，本席與黨友陳偉業議員曾作以下聲明：一、梁國雄議員因公眾利益而進行公民抗命，被判監2個月，判刑明顯過重，充分凸顯司法機構為政治服務。人民力量立法會議員陳偉業同埋黃毓民對此表示極大憤慨。第二，立法會主席曾鈺成公開表示，基於立法會議員梁國雄被判監超過1個月，須根據基本法第79條括弧6啟動解除職務程序。陳偉業議員及黃毓民議員堅決反對。我們認為這是政治判決，不能啟動罷免程序。三、陳偉業議員、黃毓民議員呼籲所有立法會議員不能支持褫奪一位為公義發聲而被投入政治黑牢的民意代表。第四，警告泛民主派議員，沒有人是孤島，不要問喪鐘為誰而敲，喪鐘為你我而敲。替補機制公開諮詢論壇當日，政府及建制派動員大量支持者強佔論壇席位，進行假諮詢，塑造民意，反對聲音不得其門而入，以致過百市民聚集於場外。部分人為咗能就荒謬嘅替補方案反映意見，被迫破門硬闖。梁國雄議員以直接行動作公民抗命，爭取公義，試問何罪之有？司法界上言，不單要伸張公義，還必須在眾人面前得到伸張。特區政府強推惡法，蔑視民意，助紂為虐嘅林瑞麟升官發財，官拜政務司司長。特首曾蔭權敗壞公務員廉能政治傳統，仍然好官我自為之。而梁國雄議員爭取公義，卻被裁定刑事毀壞，在公眾地方聚集中作出擾亂秩序行為，在公眾地方作出喧嘩及擾亂秩序行為等3項罪名成立，即時入獄2個月。同曾蔭權、林瑞麟相比，大家就睇到究竟公理何在？喺中華人民共和國同埋新加坡等等嘅極權國家，當權者動輒以司法機關打壓政治意見，反對派同埋政治意見人士常被構陷羅織罪名，前重經年，甚至要遭受政治審判嘅例子比比皆是。
發表08憲章嘅劉曉波被控煽動顛覆國家政權罪，為受腎石毒奶粉所害嘅家庭討回公道嘅趙連海被控尋釁滋事罪，維權藝術家艾未未被控經濟犯罪。政治操控嘅司法暴力係極權主義者嘅慣技，特區政府用同樣嘅手法羅織罪名，扣陷作公民抗命嘅梁國雄議員，建制派扶同為惡，提出解除梁國雄嘅議員職務，不但不符公義，而且傷害民主。誓約扶傾，四面受敵。貫徹聲嘶力竭，繼續青筋暴現，不平則鳴，只因心係香港。身體力行，隔空發功。黃毓民頻道現在同你剖析政治。嗱，嘉路呢兩日咧，立法會開會咧就即係可謂馬拉松嘅，因為佢有好多個議案咧。因為琴日禮拜三即係立法會大會啦。一般嚟講，我哋有兩個動議辯論嘅。咁啊，之前就有啲口頭質詢，咁就朝頭早11點就開到夜晚10點，基本上咧就可以完成嘅。咁但係琴日嘅大會咧就要今日即係到夜晚8點鐘先能夠完啊。咁8點鐘能夠完咧，都係嬲尾，即係有啲人喺度 hea 啊。嬲尾嗰個議案不信任動議嗰度，即係泛民主派得幾個講，跟住呢個建制派冇人講嘢，係嘛？咁所以就8點鐘就收工啦。好似你哋都 miss 咗。我哋都 miss 咗，我哋諗住未搞掂，因為我咧就去咗另外有啲嘢做啦。咁啊諗住翻嚟再講嘢，我都寫咗篇稿嘅。嗰篇稿我係講呢個孔子作春秋，亂臣擇子句。咁啊，愛嚟即係針對呢個所謂不信任動議，大佬呢個不信任動議係議員議案分組投票嘅瓜得。我哋要求啟動嗰個所謂彈劾嘅機制，只要有15個議員簽名，呢個機制就已經啟動。喺歷史上呢，就會留低一個記錄，係咪啊？咁你泛民主派就唔做，你陳淑莊可以無知道，仲要駁我嘴話你啟動彈劾機制，咁你彈劾嗰個彈劾議案喺立法會係咪一樣分組投票瓜？話點同啊，大佬？因為我啟動咗個程序，嗰個已經係一個最重要嘅一步啦嘛。你而家呢個係行禮如儀噶嘛，所以我今日一見到佢發言我就走啦。佢一起身就好似做東宮西宮咁啊！但係依家好似阿李卓人又話要草擬嗰個彈劾曾蔭權嘅動議喎。咁佢好簡單啫，咁佢咪要搶阿坡嗰個咩咯？係咪？呢個係好卑鄙嘅做法嚟嘅，係咪？即係到最後。佢就話俾你聽，我唔會俾你謝偉俊去提呢個彈劾動議。你謝偉俊提嘅，黃毓民支持嘅，我哋泛民主派咧就唔會嘅，我哋只能夠自己提。咁我一早都叫你去提啊，唔該睇你唔提啫。又一證明佢哋就對人不對事啦。係嘛？喂，我哋一早叫佢公民黨提噶啦，係咪？佢唔提啫，我話你提，我咪簽名咯，係咪？你唔提啫嘛，所以呢班人咧，佢就好簡單嘅啫，行禮如儀。係嘛？咁啊口頭反對，跟住就收工，就咁咯，係咪？好簡單嘅啫嘛，呢個係嘛？所以呢個不信任動議，我哋今日投唔投票冇乜所謂，基本上係，即係你見到阿陳淑莊係嘛，好似係做舞台劇咁，隻手咁樣。我今日懷住沉痛同埋憤怒嘅心情提出呢個不信任動議，即係我見到就上頭，喺度做戲。係咪？喺度做戲。晨早講嗰個睇翻基本法啦，15個立法會員1/4就可以啟動嗰個彈劾機制，係咪？我哋而家喺街度攞到好多萬個簽名，係全民彈劾貪曾嘅簽名，我哋去做啦。我哋有個行動，唔係你喺度噏，喺度爭取報告，包括你公民黨、民主黨都係，你民主派都係咁樣。即係所以你靠佢哋係死得噶啦。我話俾你聽，好簡單嘅啫嘛，係咪？所以叫呢班做泛民食飯嗰個飯邊有錯嘅啫，啱唔啱？做戲根本咪又俾人否決咗咯，你預咗噶啦，係咪？係，即係叫你好啦，跟住而家話我哋要去工黨，我哋提，我話唔俾你提，挑你提我唔簽，得唔得？又話你咯，係啦，話我咯，咪就係咁咯，係咪？所以呢啲我都可以提噶，咁你咪簽我嗰個定簽我嗰個啊？咪大家嚟玩咯，係咪？即係我冇咁得閒陪你癲咁解啫，啱唔啱啊？係咪？
冇得人即係唔得人陪你癲啫，即係你係都要咁樣，即係擺明就喺度 hea，喺度玩啫嘛，唉，真嗰陣時心做嘅啫。最全民最洶湧嗰段時間，又唔做啲咁嘅嘢，而家冇用慳凍晒啊！喂，搞得你都收工啊，大佬係咪？所以我哋好簡單啫嘛，我叫佢落台，邊個叫佢落台啊？嗰日佢嚟答問大會，我行埋佢身邊，我話你丟香港人架，快啲落台啦！咁咪耷低個頭行出嚟攞翻段片嚟睇啦，係咪？你泛民會唔會講呢啲嘢啊？唔敢啊！滿口仁義道德，即係所以唔怪得詹培忠發爛渣發到咁噶嘛。飲咗半樽呢個茅台之後就嚼你啦，你公民黨啊，今年一定輸到撲街啊咁啊！你明唔明啊？即係當然佢冇我講得咁標準啦。你公民黨今年一定輸到撲街啊，係嘛？李卓人點啊？唔准拍台啊，出去打交啊！咁啊，打交係啊，咁啊冇人裁佢啊，啊！我咩啊關你 XXC 啊咁啊！你冇聽佢琴日佢真係好笑噶，係咪？有李卓人拍台唔得啊，出去打交啊咁啊！呢個就琴日老詹，即係都算即係驚喜啊！真係，即係有啲驚喜真係。唉，你見到呢個立法會，我有時喺度諗，真係選唔選好咧？真係，即係又見到呢班人，你明唔明？我真係每日真係好辛苦。所以而家搬咗呢個寫字樓有個好處咧，就我喺樓上望住個電視，我唔使落去望嗰班人啊嘛，你明唔明？係嘛？明。否則嘅話，你真係嘔血噶嘛！嗱，你睇嗰啲人，喂，我哋假假地，你同唔同意我都好，喂，我都寫篇文，我哋都有論述，係嘛？你咧喺度 hea，你睇下佢哋嗰啲講嘢講點樣講嘢，你咪知道咯。睇下佢哋點講嘢咪知道，睇下我哋點講嘢喺呢啲咁嘅，即係話呢啲咁嘅動議辯論或者呢啲咁嘅議案嘅時候，我哋點樣講嘢，佢點樣講嘢，你咪知咯。嗰啲議員都唔係辯論嘅，講嘢就咁對住個稿讀。咪有啲係冇稿啊，亂噏嘅啫嘛。係咯，係咪？係咪？不過即係，唉，佢哋已經慣咗噶啦，係咁 hea 噶啦。咁好啦，出年你又選翻呢啲人，因為今年又選翻呢啲人入去，係咪？咁你立法會點會有生氣啊？係咪？咩做神功戲啊？做神功戲，佢話啲人話鬱文喺入邊做神功戲喎。即係點解？神功戲你唔知啊？即係神功戲你唔知，每年嗰啲咩大聖佛整寶誕啊，咩大天后誕啊，咁喺度做大戲，嗰啲咪做神功戲咯，係咪？嗰啲咪叫做做神功戲咯，咁點解啦？唔知佢點解咁樣講喎？有啲人話：唉，嗱，做俾鬼睇啊，即係做俾鬼睇，唔係喎。我喺立法會講嘅嘢係做俾公眾睇喎，大佬係俾公眾睇，唔係做俾鬼睇嘅，係咪？即係俾鬼睇，大把人睇啊！唔好話俾鬼睇啊，大佬係嘛？嗱，好似今日咧，因為我未講完啦，係咪？咁啊，琴日開2日會啦，因為有幾個議案啦，係咪？主要就係甘乃威嗰個啦，又要即係譴責佢，跟住2/3多數就罷免佢啦。咁啊，大家都知道呢個冇可能啦。咁結果投票咧就係話建制派全部棄權，民主派全部反對。咁啊，甘乃威又保住個位啦。咁都話講啦，因溝不遂炒人魷魚，道德上有問題啫，就不至於話要炒魷噶嘛。立法會係咪先？係嘛？咁啊，此其一啦，係咪？咁啊，跟住就到梁國雄嗰個議案啦。係嘛？咁嗰個咧就琴日晏晝4點鐘開始講，講到今朝早11點半。即係9點鐘開始，今朝早咁啊2個半鐘，咁啊琴日4點講到10點到6個鐘，即係講8個半鐘頭。咁民建聯、工聯會加經濟動力自由黨就全部投贊成票。咁但係佢哋計過條數，即使你成個建制派投晒贊成票都過唔到噶嘛？呢個唔係政改方案，你民主黨投共係嘛？唔係政改方案嘛，所以過唔到噶嘛，係咪？咁啊，當然即係呢個亦都係一早估計到佢過唔到啦。咁呢個有一個議案講咗咁多鐘頭啦，之後就
講呢個李卓人嗰個啦，用權力及特權法案成立專責委員會調查梁振英，講話即係商台啊，俾牌就由10年就變成3年係嘛？跟住呢個要出動防暴隊對付呢個即係反23條嘅人咁要用呢個專責委員會。我喺內會已經話佢黐線啦，我話我都係受害人，我都未講係嘛？咁佢梗係有做過啦，咁有做咁咪點咧？咁咪查咗有，話佢有咁又如何咧？係咪啫？佢而家都做特首啦，大佬，你咪針對佢施政，咪對付佢咪得啦？夠膽就學我哋咁同佢搏命啦，得唔得？我哋歡迎係嘛？你又做唔到，又喺度口吟呢啲叫做係咪？口頭宣吟，講句難聽啲呢叫係咪？呢叫口頭宣吟啊！講嘅已經係陣陣高潮噶啦，好 high 噶啦，已經講就得噶啦。妖呢啲咪即係風 sex 係嘛？即係打嗰陣時叫咩130啊？阿 B 仔係咩啊？173嗰陣時，而家唔係啦，而家叫井九字頭，你睇下。而家仲電話。係啊，而家仲有㗎，而家喂大佬每6秒1蚊啊，每6秒6毫啊。6毫每6秒6毫，有每6秒1蚊噶，哇！6秒1蚊，咁1分鐘咪60蚊。咁你打個電話咪幾嚿水，咦喺度咦係咪幾嚿水？唔，佢哋而家呢啲咪係咯，不過唔使收錢啦，風 sex 嚟嘅啫嘛，大佬啊，口頭宣吟，覺得好過癮，咪就係呢班人。係啊，我哋都每個月收幾萬蚊噶。收成8萬蚊喎。係咯，唔少錢喎，大佬。8皮喎，大佬，係咪？真係幾好嘅喎，係嘛？嗱，我哋即係上次咧就講到個選舉啦，係咪？咁啊，即係每個區我哋都有分析嘅。不過有阿大舊喺度咧，即係你老細喺度咧，有時佢中意語無倫次嘅，即係我哋嚴重警告佢，係嘛？即係你唔好噏得出就噏，係嘛？即係我哋而家都未有咩實際嘅部署，咁啊講到似層層咁樣，係嘛？咁啊，擾亂係啦，嗱，咁佢可能因為我哋呢啲節目咧，老實講咧，我哋呢啲對家又好，我哋呢即係嗰啲民主派嗰啲想我哋死嗰啲又好，乜都個喺度聽緊噶嘛。咁我哋喺度誤導佢又唔好啦，啱唔啱啊？係咪先？係嘛，冇必要噶嘛，係咪？可能我選港島咧，係咪喺度未定噶嘛？而家係咪？我而家喺九東開辦事處添啦，大佬去黃大仙，今日先睇咗個地方啊，即係落咗訂咗，即係5月頭就開張噶啦，大佬。黃大仙設個黃毓民議員辦事處得唔得？黃大仙啊，係啊，近我嗰度。九東咯，九東咯。嗰個叫做雙黃辦事處，黃毓民、黃洋達辦事處，OK。雙黃辦事處得唔得？係咪？你點知我喺邊度選啊？我喺九東都未定噶嘛，係嘛？即係我諗起陶君行，即係我都係九東選下都好喎，即係唔出奇噶。而家都未定，係嘛？嗱，有個網友要求我講大家樂5萬蚊一碗即係燒鵝飯。頭先有人寫70蚊嘅喎，唔係70蚊係燒鵝髀。哦，咁我咧就未食過嗰碗飯，我就真係好難同你講。咁你話大家樂5萬蚊，咁有啲人就今日報紙就話容記30幾，但係容記30幾蚊嗰碗飯咧，我就知道就好難食嘅，得幾嚿嘅啫，你明唔明啊？咁啊，你比較下先知係嘛？咁但係如果你啲咁嘅快餐店，燒味飯都賣到50蚊，即係一碗或者一碟，喂，都好離譜喎，大佬！快餐店嚟嘅啫，我記得我喺深水埗，我即係石硤尾個辦事處，即係我哋08年開個辦事處嘅時候，喺深水埗我總食到10蚊樓下一碗叉燒飯，我食過喎，10零蚊一碗叉燒飯我食過喺深水埗。你而家講緊5萬蚊買一碗燒味飯，你就真係十分過分喎，大佬。嗱，我成日咧，即係嗰陣時喺舊立法會大樓嘅時候，對面有即係太子大廈嗰度有間 canteen 咧，即係美心嘅。咁我食碗叉燒飯咧，即係都係30幾皮啫喎，係嘛？咁啊中環啦，係咪？咁你哇大佬都好離譜喎，係嘛？咁但係都冇計喎。係嘛？都要食啊！你唔食咪得咯，咩都要食啫，係咪？唔食咁餓。咁唔食燒鵝飯，咁唔幫襯大家樂都好簡單啫。但係你有啲地方去中環啊嗰啲咁樣，你唔食嗰啲連鎖快餐店，又好似冇咩食噶。咁唔去大家樂咯，去美心嗰啲咯。美心嗰啲啊？係咪都得噶嘛？唔係最好而家喺中環翻工嗰啲人自己帶飯盒咯。係嘛？有咩所謂啫？係嘛？嗱，
嗱，頭先有個網友有幾個人喎，佢話即係嗰個黃大仙辦事處個三黃辦事處啊，黃毓民、黃洋達加黃大仙啦，好嘢啲，即係呢啲反應都好，即係都唔係爛 get。我有個老友啊，即係我啲師兄啊，強哥，佢 send 咗個短信俾我個助理。咁啊，因為佢咧就幫我手，多謝佢咧，強哥幫我手就即係掛嗰啲我新嘅嗰啲畫嗰啲街板啊。咁我有個地板嘅職員叫做阿炮咁花名，咁阿炮打電話俾佢，即係請佢幫忙，多謝佢幫忙咁啦。咁佢話，咁啊阿強哥就話：哦，阿炮啊，搵埋你兩個兄弟阿龍同阿虎嚟啊咁。咁跟住阿炮仲戇居居嚇，邊個啊？咩阿龍阿虎咁啊？龍虎豹啊嘛咁，係呢啲真係爛 get 嚟嘅，其實係咁，但係阿炮都唔明咁即係龍虎豹後生得滯啊，係咪啊？因為龍虎豹啊！你叫阿炮啊？你叫埋阿龍同阿虎嚟啊，三兄弟一齊啦咁。龍虎豹就係咁解啦。龍虎豹仲有一個意思喎，有本成人雜誌好好賣嘅，近時個龍虎豹而家阿 B 仔仲有冇啊？仲有係嘛？龍虎豹啊，大佬包膠袋嘅，要包膠袋先，即係18歲。所以依家阿炮一定好尷尬，你咁樣講聽住。唔係我哋講笑啫，而家係咪即係？呢個龍虎豹，你叫阿炮啊，你叫埋阿龍同阿虎嚟，咁所以咁啊，好啊，阿炮搵埋阿龍同阿虎，叫埋佢兩兄弟嚟啊，咁啊，咁阿炮啊，邊兩兄弟啊？咁啊，咁你叫阿炮咁，梗係有個龍咗個虎，咪龍虎豹。啲職員真係可愛嘅。我啲職員好可愛嘅大佬，佢問我明唔明？我唔係我啲職員咧，我啲職員咧就一定係好純、好可愛，因為個老細太過即係你明唔明啊？呢個老細都係咁鈍。咁你啲職員如果唔頓個老細點得咧？係咪先？要平衡翻。我點得咧？嗱，屯門燒味飯呢個15蚊啦，係咪？咁嗰個中嗰個大家樂唔係淨係中環喎，間間都係賣50蚊喎，嗰度好恐怖喎。唔係佢講應該15蚊嗰個應該係其他地方啊。唔係我話即係呢個講大家樂50蚊嘅燒味飯啊，咁啊間間大家樂都賣50蚊㗎啦，應該係嘛？唔係佢應該唔同地方，好似有今日睇新聞，好似有4間係咁樣咯。係咩？係啊，即係佢又唔同地區有價錢有少少唔同啊，即係可能尖沙咀啊、中環啊、機場嗰啲又貴啲咁樣。即係中環機場嗰啲係貴啲。係啊。咁如果佢有啲大家樂係喺嗰啲深水埗啊、旺角啊咁嗰啲，應該會平少少啦啩？呢個就要網上邊知大家提供資料係咪平啲？呢個我都唔清楚。有人叫我 talk 阿包大班開咪，開咗你咩？吓，我唔知喎，開咗未啊？咦？但係我哋都唔知喎，原來係咪？佢開咪。如果我哋都唔知都幾大喎。唔係我最近好啲啦，我早1-2年好 Q 煩喎。初話佢要搞呢個數碼台嘅時候，啲人一見親我就的士佬又好啦，係嘛？我去街市買餸係嘛？撞到啲人又好啦嚇，都會喂大班人幾時揾你開咪啊？咁我話佢搞電台就一定要揾我開咪嘅咩？哇！咁你老友啊嘛，咁你兩個開咪梗係好聽啦。我點會揾我開咪啊？大佬，一山不能藏二虎，有我開咪，大佬我贏晒佢咁啊！大佬啊，啱啊，點可以同我一齊開咪咧？冇可能噶嘛！佢揾個林旭華，揾個下巴先得，揾我同佢開咪，咁佢做我下巴，係咪？佢嗰啲龍虎豹都反應都冇我咁快噶嘛，大佬係咪？咁我就冇個網友咁快，雙黃辦事處變咗三黃辦事處，你黃大仙啊嘛，嗱嗰個仲勁係咪？我要講轉數噶嘛，大佬係咪？咁我一拍埋，我轉數快過佢，咁大家講嘢節奏唔啱，咁個節目好難聽噶嘛。等佢一個人康講咁咪好聽咯，係咪？即係你兩個人拍埋，咁我明我節奏會快過佢，轉數快過佢。咁所以點解呢個節目有我坐喺度啦？係嘛？唔係你唔可以咁講嘅，阿女，即係你係坐喺度咧就中和下我啊嘛。有啲人認為，因為我樣衰，咁揾個後生女坐喺度，咁又識講嘢噶嘛？你咪唔識講嘢噶嘛？你搭到嘴噶嘛？係咪？咁唔係喎，咁我由而家開始 dead air 10分鐘，咁等你講仲得過嚟。而家10:51分啊嘛，咁俾你講5分鐘，任何題目都得。我唔敢出街啊，驚街會唔會見到啲網友啊？我做咩事？見到網友咩事啊？咁你即係你講 dead air 咯，10分鐘。點會 dead air 啫？嗱，我而家唔講嘢，俾你講5分鐘啫嘛。你任何話題都嗱，你講係個海洋公園燒味飯成100蚊添嘛，咁樣係嘛？咁啊，咁搭翻巴士出去金鐘先食咯。嗱，我哋啲網友又提議我哋講好多話題嘅，咁大家知道我呢個節目咧，就有時即係我哋當然都係會講一啲即係比較新啲啊，即係好多人關心啊，
即係多數都係啲政治同埋民生嘅議題嘅，係咪？咁所以我今日咧，我哋梗係講即係長毛嗰個解除職務嗰個動議啦，係咪？咁我要揭發呢啲咁嘅泛民主派嗰啲虛偽啊嘛，係咪？咁有啲人話點解你成日針對泛民主派啊？係咪？咁即係正如我最近收到封信咪咯，佢話你就係共產黨派嚟嘅臥底啊，破壞呢個民主派嘅團結，即係分裂民主派，你一定不得好死。呢啲咪陰謀論咯，係你一定啲陰謀論冇咩意思嘅。咁啊，你一定不得好死咁係嘛？咁我又即係樂於去，即係如果你覺得我係有呢個能力，令到呢個偽民主派四分五裂咧，我又真係覺得好開心喎。係嘛？即係你能夠令到啲壞人係嘛？即係佢不嬲戴個即係假面具俾你撕破咗，然後大家睇清楚佢真面目，咁我又唔拘喎，係咪？咩叫民主派啫？嗱，所以呢個張文光發言嘅時候，咪抽我水咯。係嘛？即係佢話有啲人係嘛？即係話人哋唔係民主派，係唯我獨尊，係嘛？呢個係獨裁。話批評你民主派、民主黨行入去中聯辦同共產黨勾結，喂呢啲叫做獨裁啊！哇！你咩標準啊？你班冚家產可以行去中聯辦抗議，話干預呢個特首選舉。係咪？咁你自己2010年你就行入去中聯辦同共產黨密室談判，跟住仲要影一張官方嘅照片係中聯辦發嘅，係咪？嗰張相網上大家都睇到啦，係咪？跟住仲要影一張同阿李剛一齊合照，李剛又高過你何俊仁兩個頭，冚家產幾醜樣嗰張相，係咪？啊登咗出嚟啦，文匯大公都有，你同中聯辦密室談判，跟住你支持政改方案，你唔好話你投共，你係咪引共產黨嚟干預香港政制發展先？咁你有咩資格去批評？即係話中聯辦干預呢個特首選舉啊？所以呢班咩人嚟㗎，大佬啱唔啱啊？你仲好意思講呢啲嘢，真係好好笑啊！我覺得係咪？咁跟住就話我哋唔啱。批評佢唔啱，我哋唯我獨尊，係嘛？我哋先至係民主派，佢哋唔係民主。我幾時話自己係民主派？我從頭到尾我都冇話自己民主派啦。呢啲只不過係標籤，即係你有時有個標籤，但係你冇咗個意義喺度，你根本唔係幫香港人爭取緊民主，又真係翻屋企啦，係咪？所以黃洋達嗰個講法都啱嘅，黃毓民係冇分裂到呢個即係泛民主派嘅，泛民主派都因為黃毓民嘅出現咧就更加團結，變成一堆飯團，係嘛？即係呢個就係咁解啦，係咪？民主派冇分裂過嘅，更加團結，係嘛？就係咁簡單，係嘛？嗱，即係民主我哋擋嘅，佢係民主黨嘅，我哋擋住嘅啫，係嘛？咁我哋對民主派嗰個批評咧，其實都係出於善意嘅。老實講，如果你即係改弦更張，係嘛？即係站喺人民呢一邊，我哋一定係表示歡迎嘅，係咪？我唔會因為你反對即係解除梁國雄職務，係嘛？咁我當你係自己有嘅，因為你嗰個立論好有問題嘅。你講到梁國雄罪有應得，係嘛？要接受法律嘅制裁，尊重法院嘅裁決。我哋又反對暴力，係嘛？講埋呢啲喂大佬個個都喺度講呢啲嘢喎。咁你其實就喺度踩緊嗰啲激進派啫嘛，基本上係嘛？有個專湯土36，知唔知佢講咩啊？初毓民狂讚小辣椒，叫咗佢第一個去毓民化，咁講邊個你知唔知啊？之前唔係講緊你喎，你唔係小辣椒啊？你又知我有聽開你節目噶嘛？你又聽開我節目？佢打個電話上嚟封嘅，記得㗎。而家都唔知去咗邊啦，係咪先？讀書啊嘛，讀書啊 ，OK， 咁啊好啦。反而我記得佢讀書，讀書啊最好啦，即係讀書咩好得過讀書啊？係咪先？嗱，我哋隔離呢位即係小姐就讀完書翻嚟嘅英國。係嘛？咁佢啊唔係你唔係讀政治嘅喎。我係啊。你係讀政治嘅咩？我係啊。係咩？係啊。所以唔似咁斯文啊。讀政治咁喺英國已經聽我哋節目㗎啦。係啊。所以而家都啱啊，翻嚟咁啊，即係幫阿陳偉業啊，做呢個助理係嘛？咁你做咗呢段時間，咁有啲咩心得咧？可唔可以講嚟聽咧？哇！有咩心得啊？心得未講得喎，淨係依家日日都覺得好多嘢係咁學喎。
即係學下有立法會啲嘢啊，又學下點樣同啲街坊聯絡啊。1000條個修訂。呢個咧就好彩，呢個好彩就我唔使負責，因為全部係加南。係啦，即係呢度要即係加南，我真係覺得好犀利嘅，即係佢聽緊嘅應該係咪？哇，勁喎，真係。係啊，印咗成幾多頁啊？1000幾頁定2000？犀利嗱，加埋我就1000幾條噶啦。係啊。咁如果立法會即係秘書處整理好，而主席批准我哋一半都得人驚噶啦，一半都600條噶啦，一條可以講15分鐘，每人講15分鐘啊，即係半個鐘噶啦。但係其實主席都要睇幾耐咧？咁多。但係啲泛民就唔會幫我哋講噶啦。如果佢肯幫我哋講，我可以擔保呢個替補方案喺呢個會期一定喺立法會冇辦法通過。嗱，呢啲就叫做打拉布，呢啲就叫做議會抗爭。但係呢班泛民主派咧就唔會同我哋合作嘅，因為佢哋冇 Jackson 啊嘛。因為佢冇 Jackson，佢唔會同我哋合作嘅。咁所以個問題就係話，即係我哋就都喺度唱獨腳戲嘅。不過我同大嚿都會成為史上發言時間最長嘅立法會議員。我哋亦都會成為史上提出修訂案最多嘅立法會議員。好簡單，係咪？好，休息一陣，翻嚟聽電話。公民抗命運動，印度聖雄甘地同埋60年代嘅美國黑人民權運動領袖馬丁路德金都係先驅者。馬丁路德金效法呢個聖雄甘地，貫徹公民抗命運動精神，為黑人爭取平權，不卑不亢，罵不還口，打不還手。佢曾經有一段好感人嘅說話，佢咁樣講：我們將以自己忍受苦難的能力，與你們製造苦難的能力較量。我們將用我們靈魂的力量來抵禦你們實質的暴力。我們不會對你們訴諸仇恨，但是我們也不會屈服於你們不公正的法律。你們可以為所欲為，繼續暴行，然而我們仍然愛你們。你們在我們家裏放置炸彈，恐嚇我們的孩子。你們讓3K 尖帽的暴徒闖入我們的社區。你們在路邊毆打我們，把我們打得半死，奄奄一息。可是我們仍然愛你們。不久以後，我們忍受苦難的能力就會耗盡你們的仇恨。在我們獲取自由的時候，我們將會喚醒你們的良知，把你們贏過來。馬丁路德金顯然係懷抱一種同宗教信仰相似嘅人道信念，相信絕大多數人嘅良知終會被喚醒。佢認為以暴易暴係出於本能嘅直接反應，但係只會令血流成河，犧牲好多無辜嘅生命，無法推動制度改革之餘，更會污染靈魂。而甘地都講過一句名言：以眼還眼，世界自盲。原文係 An eye for an eye makes the whole world blind。但係一個國家嘅立國理念，究竟係呼籲人道，定係高舉革命正義嘅旗幟，呼籲仇恨，將會令到人民走不同道路。非暴力抵抗唔係來自人類本能嘅感性反應，佢係人類經過無數性命嘅犧牲、深思熟慮之後嘅理性反應。佢哋嘅精神獲得世界各地嘅民權領袖奉為圭臬。今時今日仍然有不少領袖身體力行，例如緬甸嘅昂山素姬、同埋劉曉波，都係主張非暴力嘅抵抗。劉曉波嘅絕食宣言裏邊講：我沒有敵人，也沒有仇恨。所有監控過我、捉捕過我、審訊過我的警察、起訴過我的檢察官、判決過我的法官，都不是我的敵人，亦都體現咗呢種精神。但係我哋讀歷史嘅人亦都知道，馬丁路德金甚至甘地提倡呢種自覺覺他嘅非暴力運動，最終佢哋係死於暴力之下。昂山素姬亦都曾經被長期監禁15年。劉曉波今時今日仍然係深陷政治黑獄。
非暴力嘅公民抗命運動喺中共極權主義者操控嘅角度，道路崎嶇、艱難險阻。提倡非暴力嘅一方，主動將自己置於不利、被動同埋弱勢嘅境地，讓自己受到暴力嘅籠罩，一廂情願，希望對方循規蹈矩。假如對方殘酷不仁，無懼任何道德批判，佢就會有恃無恐，繼續作惡。非暴力嘅一方就會白白犧牲。講起甘地，我哋再講起大律師，甘地係讀英國人書嘅法律博士，但係佢唔遵守英國嘅法律，唔遵守英國殖民地嘅法律，佢提倡不合作運動。但係當時嘅印度喺英國人統治底下，各位，佢至少仲係一個講究遊戲規則嘅地方，即好似我哋今日嘅大狀相信法庭，甘地都相信法庭會有一個公正嘅裁決。佢不遵守法律，佢就接受法律嘅制裁。甘地領導嘅非暴力抵抗，佢係成功令到印度獨立。但係好多時大家忽略咗一個原因，就係當時喺印度嘅英國殖民地政府都喺度演變緊，佢自身歷史嘅進步同埋國內壓力，英國嘅殖民政府逐漸由一個鐵腕嘅統治，走到去一個講究基本遊戲規則嘅體制。今天嘅香港，由一個講究基本遊戲規則嘅體制、司法獨立嘅體制，逐漸走向一個政治可以操控司法嘅體制啊！湯家驊先生，誓約扶傾，四面受敵，貫徹聲嘶力竭，繼續青筋暴現，不平則鳴，只因心係香港。身體力行，隔空發功，黃毓民頻道現在同你剖析政治。嗱，嘉路，你有冇睇波㗎？中唔中意睇足球？嗱，你英國即係都住咗一段時間啦。我冇乜點睇波㗎，但係我自稱係阿仙奴 fans 咯。點解冇乜？因為嗰陣時住倫敦嗰陣時就行去阿仙奴嗰個 Emirates Stadium 就15分鐘就行到啊！到周街，如果你唔係阿仙奴 fans，根本你係唔可以喺嗰度住。即係喺嗰度住，因為佢地緣嘅關係，你阿仙奴嘅 stadium 喺嗰度，所以你就變咗嗰個根本係嗰個場，嗰個主場嚟近啊嘛，個主場。你根本係俾佢感染到嘅。感染到，不過阿仙奴打得好差而家。嗱，第三啊，咁犀利。第三喎，第三都冇行啦。不過佢後上能力好強啦，係咪？曼城而家第二。即係曼聯啊！第一，曼聯真係好硬喎，即係好韌，即係韌力啊夠強喎。你睇呢隊波真係唔到你㗎嗱，遊下佢又排翻第一，跟住又攞冠軍㗎啦，係咪？雖然佢同呢個歐冠杯無緣，不過今次歐冠杯又好精彩喎。車路士喺主場搞掂咗呢個巴塞喎，真係呢個好多人跌晒眼鏡。咁而家下一場巴塞主場嘅時候，咪要大炒車路士，係咪？咁但係。即係有啲人話小心啲啦，買細啦，知唔知咩意思？買細即係炒唔到，咁炒唔到就會瓜噶咯喎。4強而家就係巴塞，就英超得一隊嘅，即係車路士。咁然後咧就係呢個皇馬啊，再嚟呢一隊咧就係拜仁慕尼黑，係嘛？我有冇噏錯咧嚇？即係我好耐冇睇波噶啦，我而家係即係有時即係啊。上網咁望下，知道而家即係打成點咁解啫。我以前咧就成日要睇波嘅，依家就冇時間睇啊。而家係冇時間睇，我好中意睇波嘅。咁嗰陣時，譬如中意睇西班牙啦，譬如假設我中意睇巴塞、皇馬嗰啲，大佬凌晨4點啊，點睇啊？係咪？即係英超又冇得睇喎，因為未收工喎，大佬。即係幾大鑊咧？你話咁啊，即係唔使睇係咪？唔使睇噶啦，係咪？哇！對唔住啊，教授講到波冇朋友做，邊個話要同你唔做朋友啫？我冇乜所謂嘅，我係買贏嗰隊嘅啫，大佬係嘛？嗱，雖然我都係曼聯嘅 fans 係嘛，咁啊，因為我仔係我第二仔係曼聯 fans 嚟噶嘛，咁我好多曼聯嘅 T 恤噶。好多唔同嘅曼聯嘅 T 恤，係啊，有啲人好記性啊，知道我主持過世界盃嘅大佬，係咪？我98年幫呢個亞視主持世界盃嘅，
咁啊跟住就06年，你睇先98係啦，06年嗰屆咧，我亦都喺有線又即係客串過做呢個世界盃嘅主持噶。即係毓民真係好多飯啊！上個禮拜就講你拍戲，今個禮拜就講你講波。哇！我嗱講波啦，咁講馬咧，我有一年係幫呢個馬會講馬噶，就喺嗰年咧就係無線播賽馬，亞視冇得播，就俾咗無線播。咁無線宣傳嗰陣時就揾兩個人做宣傳。咁邊兩個人咧？一個咧就叫黃毓民，一個叫陳百祥。OK，咁我就做賽馬員，做賽馬即係賽後評咁啊，即係馬後評，馬後炮最易噶嘛，你明唔明啊？我做賽後評，咁夜馬咧就同阿周榮澤拍檔，日馬咧即係個賽後評咧就同阿張基啊，呢全部啲名家嚟嘅。咁我啊喺度即係出 check 跑下龍套嗱馬，我都講過嘅大佬嗱，所以即係好多人淨係，所以我唔搞政治都有啲嘢撈噶，可以你明唔明啊？可以做下第二啲嘢噶，係咪？好多嘢可以做噶，係咪？咁有啲人話啊，今日我即係比較即係軟性啲喎啲題材，咁咪唔好成日喺度喊打喊殺啊嘛！嗱，今日咧又即係得我同阿嘉露兩個喺度，咁我哋可以講下啲軟性嘅題材都得，冇所謂。上個禮拜唔係上個禮拜，禮拜一我哋第一 part 係講電影嘅。嗰啲人好開心啊！原來台長唔想停添啊！台長唔想停啊！你都有留意，台長都唔想停啦，係咪？係啊。咁即係嗱，好簡單啫。我哋即係活到呢把年紀，即係做咗幾十年人，咁啊好多嘢都做過。咁我哋知道嘅嘢比較多啲，咁啊題材多啲咁計。咁你哋後生係咪啊？嗱咁啫嘛，係咪？你後生咁你梗係。即係知道嘅嘢冇我哋咁多嘛，經驗冇我哋咁多，咁計就唔代表我哋一定啱，但係即係起碼我哋知道嘢多啲啊嘛，係咪啊？咁所以我哋可以口水好耐都得噶嘛，你講乜都得噶嘛，係咪呢度？你而家啲人一俾我撩興就喺度講波啦，係咪個 chat room 係咪？咁啊車仔下場入到一球啊，巴塞就大鑊啦，咁係咪又嚟啦？係嘛？咁巴塞下次贏一球都得咧，咁哇咁都大佬啊，喂！即係我好中意睇波嘅，即係我覺得咧，如果你巴塞對車仔咧，下一場咧，巴塞就唔可以輸噶啦，係咪？咁有啲話，鬼唔識咩？阿媽係女人嘅，唔可以輸啦，輸咗咪冇咯。咁即係我意思即係話佢戰意，同埋佢一定要同你搏命噶嘛，係咪？因為呢個係牽涉到喂你4強啦嘛，歐噶啦嘛，係咪？好多錢嘅，你知唔知啊？個轉播費即係嗰個。轉播費啊，廣告好多錢噶，打多一場歐冠杯，唔係講笑噶，係咪？咁即係今年就應該係歐洲杯，歐洲國家杯係咪啊？係咪今年歐洲國家杯啊？係啦，嗱，今年係2012啊嘛，咁啊14就世界杯噶啦，今年係2012歐洲國家杯啊，係嘛？咁啊，慘啦！歐洲國家杯我哋又立法會選舉喎，真係，唉，真係你幾大鑊咧？真係唔好 timing 啊！真係，唔好 timing 啊！真係幾大鑊啊！真係係咪？不過冇所謂啦。咁我哋即係都中意睇波嘅咧，就嚇。我記得我有一年咧，同阿倪匡又講起倪匡喺倪匡屋企三藩市，就係睇嗰一年咧，就希臘攞歐洲國家杯冠軍。記唔記得邊一年啊？真係唔邊一年啊？20睇先嗱，20死啦，04年係咪應該？2004啊，網友話係咪啊？係啊，04啦，係啦，04年希臘對葡萄牙冠軍決賽嗰日，我喺倪匡三藩市屋企，佢好恨睇波，喂！咁我第二仔咧就幫佢咧就即係用佢嗰部即係嗰部電視個嗰個 remote 啊，就幫佢咧，原來要俾錢嘅，要俾錢嘅，你明唔明啊？咁就有得睇，哇！佢幾開心啊！咁我哋幾仔爺同埋佢坐喺度就睇呢個希臘對呢個葡萄牙啦嗰場。即係冠軍決賽就04年喺倪匡三藩市屋企睇嘅，嗰場精唔精彩啊？但係 OK 噶，OK 噶，好睇噶。嗰場葡萄牙輸咗啦，係咪？係啊，即係嗰場波就喺我最記得噶啦。倪匡睇到幾開心啊！真係佢，哎呀，好在你喺度咋？哇，點解咁叻噶你個仔？搞到我都有得睇啊！唔係冇得睇，我唔知點解有得睇，即係。
美國嗰啲要俾錢，係嘛？咁我都唔識，我第二仔話不過唔知點樣撳咁咪有得睇，不過要俾錢咁解。咁啊嗰場波都好睇㗎，咁啊嗰次就喺倪匡屋企睇嘅。咁啊今年嘅歐洲國家杯喺邊度舉行咧？唔知喎，唔好考我啊！話頭先都考，哇！嗰條友話買咗200蚊希臘6倍，咁好嘢真係咁犀利啊！我哋即係呢個2010年嘅世界盃，我哋買荷蘭西班牙，即係臨嬲尾荷蘭西班牙。咁啊呢個西班牙贏咗啦，係咪？咁我太太呢好嘢，佢買咗3隊波冠軍晨早，就一隊德國，一隊荷蘭，一隊西班牙。咁打決賽嘅時候，哇！我哋坐喺度收錢啦，係嘛？是但一隊贏，你都係贏咁嘛？你一早買咗嘛？佢買咗3隊，咁啊德國瓜咗啦，咁啊剩翻荷蘭同西班牙。結果決賽荷蘭對西班牙嘛，咁佢睇波就冇壓力啦。我哋就喺度搏緊命，我就買西班牙啦，係咪？咁啊結果係西班牙贏啦。網友話今年係波蘭同烏克蘭啊，咩意思啊？即係波蘭 host 嗰個歐冠杯係嘛？歐冠杯波蘭對烏克即係嗰個蘭。唔係嗰個頭先講嗰個 Euro Cup 啊，即係咪喺波蘭同烏克蘭嗰度打嗰度踢啊？哦，喺波蘭哦，即係喺波蘭同烏克蘭嗰度踢，唔係嘛？係嘛？因為就咁寫唔清楚。OK，咁唔緊要啊！嗱，即係好快我哋知噶啦，係咪？咁啊，波就講咗一陣咯，咁我哋有電話喎，係咪啊？OK。我哋嗱就出邊好耐冇聽電話嚟，因為我都咁有啲人就話：哇！而家你唔接電話入嚟，我費事打啦咁樣。咁唔係嘅，你電話可以繼續打，係咪？咁你未接通你嘅時候，你可以繼續聽我哋啲節目都得嘅，冇乜所謂嘅啊。即係佢個意思就係話，波蘭同烏克蘭聯合舉辦，兩國合辦，即係兩個主辦國咁解。OK，明白。好，咁我哋譬如阿明嘅電話係接通，阿明啊，係你好，係耀文你好，係請講。係我有2個問題想講嘅，第一個就係關於大家樂嗰個70蚊嘅燒鵝髀飯啦。其實我覺得咁，佢幾貴咧唔係一個問題，個重點係大家樂點樣刻薄佢啲員工啊嘛。係你罷食佢係啱嘅，你屌佢係啱嘅，但係你唔應該係就住個價錢嚟話佢咯。我覺得個重點唔喺度，因為始終係一個商業機構，佢定嗰啲價錢由佢定噶嘛，係咪先？所以個重點就你可以唔幫襯嘅，係咪？係啊，的確係。咁第二個問題就係關於香港嗰個非暴力抗爭嘅問題，公民抗命嗰個問題，就係我覺得咧唔好講，我覺得毓民唔知，好似我聽你咁講。即係聽你以前嘅論述，就好似覺得少少灰，但我覺得唔需要咁灰。唔係灰啊，我係覺得應該係暴力啊，大佬。有啲人覺得我應該暴力啊，大佬，即係暴力唔起嚟咁解嘅啫。即係你非暴力，你而家佢就咪日日俾佢噴，咪下下俾佢噴胡椒噴霧咯。冇錯，你係的確係暴露咗。跟住而家佢哋就話我哋呢啲咁嘅衝擊就叫做暴力咯，包括民主派。係就係咁啊嘛，咁所以你而家搞到係好模糊噶嘛，你明唔明啊？而民眾就唔會模糊噶，好清晰噶，就係你係暴力，係嘛？你就係暴力啦。但係佢哋唔好少諗點解，即係個原因係咯。不過我正想講呢樣嘢，冇錯係有一班人，即係譬如話而家有好大部分香港人就中意，譬如話中意睇剩女愛做戰嗰啲香港人，就可能會覺得。係我哋好暴力，佢哋會深受呢個主流傳媒影響，但係反而係新一代嗰啲唔係咁諗。其實我覺得嗱，我一個後生仔，我睇上一輩同新一輩80後有咩唔同咧？我覺得80後咧，其實比起上一輩係冇乜政治冷感嘅，佢哋反而係更加熱衷於政治熱衷於政治喎，係咪？就唔係所有80後咁啊，部分嘅啫嘛，出嚟即係啊！如果所有80後係咁，我哋發達啦，大佬。如果所有人嘅都好似喺網上留言俾我哋嗰啲人咁樣講嘢，我哋發達咧，我哋執政黨咧，所以我成日有時譬如即係我哋會勸一啲人嘅，你唔好喺個 Facebook 裏邊自得其樂先得嘅，行出去係另外一個世界嚟嘅。老實講，係咪啊？譬如即係你落去個區度，你接觸下啲民眾，你就發覺另外一回事，你會覺得好冇癮嘅。不過我哋就慣咗嘅啫。你落到區，而家啲人就哇梁振英好嘢喎，係嘛？我哋出年冇雙非嘅人嚟生仔㗎啦，冇居留權㗎啦。咁而家講到周街都係啊。咁你話香港人幾愚蠢啊？你話
幾易搞啊，係咪？咁你就死得噶啦！而家講到周街都係，跟住你同佢講相反嘅嘢，你就死得噶啦。跟住而家啲建制派借呢樣嘢嚟打你民主派嘅啦嘛。咁於是搞到你民主派都唔夠膽鬧梁振英啊嘛，而家係。所以梁振英講呢啲嘢係得一個人民力量發聲明譴責佢嘅啫，連社民連都冇啊，大佬！大家都淆底噶嘛，會冇選票噶嘛，你明唔明啊？明呢度我哋都睇到嘅，咁當然我哋睇開網台就接觸多啲呢資訊啦。咁就係呢個就係正正就係睇出香港人有咩問題，就係佢哋個抽象思維能力係低啲啊嘛，相對嚟講係低啊嘛。佢諗唔到呢個成個制度上嘅問題啊嘛。所以我見毓民你哋都有人民力量啊，都去不斷喺度講呢樣嘢。就其實我咧就睇耐啲嘅，譬如話我去到即係十幾年後，可能十年後、20年後，反而我覺得成個香港嘅政治環境啫，就同今日可能會完全唔同嘅。所以我自己嘅諗法就係點咧？即係明我就係會譬如話喺呢次選舉之後咧，即係我就會將大部分嘅時間咧就會擺喺個普羅政治學院。即係我譬如我會用好多時間就去接觸嗰啲有 potential 即係從政嘅後生仔。係啊。然後我哋就設計一啲課程，用一啲比較活動啲嘅即係講授嘅方法，令到佢哋即係去發掘自己個興趣。你明唔明啊？咁樣即係用10年嘅時間，希望有少少成就，即係移風易俗。其實香港其實係改變個社會，有啲人嘅部分人嘅諗法就係咁嘅啫。呢個係我嘅願望嚟嘅。你明唔明？你話而家計咗立法會啦，我哋都冇咩符 fit 可以變到出嚟㗎啦，係咪？該做嘅嘢我哋都會做，公共政策我哋嘅立場好清晰，邊啲票點樣投，根本已經係好自然好咩？我哋又會好勤力去做一個議員，係咪？我哋唔會偷懶，係咪？即係呢啲係對我哋嚟講係冇任何挑戰嘅，冇難度嘅，我哋繼續喺議會裏邊抗爭，係咪？但係對整個社會嚟講，或者對啲年青人嚟講，我覺得我哋可以有一個責任，就係譬如我哋喺個公共政策嗰個研究嗰度啊，喺個政治嘅論述嗰度啊，甚至乎做人啊，即係作為一個即係你要一個行公義啊，即係或者捍衛公義嘅一個年青人，係咪？你究竟要具備一啲咩條件？呢啲我覺得我哋就會利用即係多啲嘅時間係咪？即係去做呢啲工作。呢個係我自己覺得唯一可以即係10年之後或者5年之後去見到效果嘅。而家做嘅嘢傾個結論已經出咗嚟嘅啦。但係你冇得唔做咁解嘅啫。你明唔明？係啊。其實香港都係起步，即係我哋即係都起步遲啊！即係其實依家真係要急起直追。好多謝你電話，阿明，我哋聽下郭生嘅電話，郭生。喂，係啊，毓民你好啊 ，Carol 你好。頭先我想問嗰個問題都係 CY 而家攞咗啲民心咧，睇下你點對付。不過你啱啱都講咗啦，係咯。你係冇符。係咯。咁你而家只能夠等佢出醜，係咪啊？或者佢亦都未必會出醜，咁佢咪釋法咯，跟住冇居留權咯，咁大家都覺得好啊，釋法好啊，係咪？你香港人就係咁噶啦，係咪？咁啊，總之佢哋唔嚟生仔，唔壓住我哋就咁咯。好啦，到時跟住會出現啲問題，啲醫院撲街噶咯都。係啊，係咪啊？其實根本佢只係攞咗個民心，你而家其實就係要有效咁樣做一啲節制，又唔係完全堵絕晒嘅。你到頭來就可能得每年得5000個孕婦，咁你啲醫院又撲街嘅喎。而家啲私立醫院啊可以閂門都得嘅，有啲已經，你明唔明啊？係咪啊？係啊。即係你香港係好，即係香港人係羊群效應嚟嘅，人哋噏乜佢又噏乜，你明唔明啊？係啊，嗱你搞到我啲產房乜乜係啊，咁事實上係咁啊。好啦，到你全部趕絕晒呢啲，趕絕晒啦，當你冇啦，冇咗幾萬人嚟生，咁啊香港。即係香港人內地配偶加香港人嗰啲，即係話即係父母都係香港人嘅嗰啲人去生，嗰啲婦女去生仔數埋1年唔夠1萬個咁啲醫院係咪撲街啊？係咯，呢個即係重點啊嘛，根本就係而家佢就係攞咗個民心，跟住佢就冇掩飾咗第二啲問題。所以即係等於佢而家話要喺市區起公屋一樣咁揾老襯啫嘛，大佬，啱唔啱啊？唔係啊，又係嗰個問題咯，佢又係即係可以掩飾咗佢根本個問題。跟住有一樣嘢佢唔敢鬥嘅喎，嗱，譬如話樓價佢冇話樓價撳唔到嘅，咁佢係夠膽，佢就一定講喎，大佬，你成日唔緊要，我一上場。
香港樓價起碼跌2成咁啊，仆街啦！而家全部已經仆咗街啦，已經係咪啊？所以呢條友，我今日喺立法會講一句叫做梁振英靠得住，豬乸會上樹，係咪？共產黨靠得住，豬乸會上樹咯，係咪？好多謝你電話，多謝劉生。喂，劉生。喂，係，請講。係阿 Carol 你好，係英文係請講。就我就想話，即係提建意見俾阿毓民。咁人力嘅今年嘅喺9月份立法會呢個選舉咧，真係一個硬仗嚟噶。即係我哋希望唔緊要啦，總之我哋盡力，輸就輸，冇乜所謂。呢個係香港人嘅選擇，係咪？我哋就唔可以因為為咗個選舉去改變咗我哋嗰個原有嘅立場，同埋違背我哋即係個原則係唔得。唔係，我意思就咁樣。我希望咧就咁樣。我希望咧就毓民就由你去呼籲一下海外嘅華人先，呼籲海外華人先支持我哋嘅人力嘅今次嘅即係個選舉。即係第一，我哋資源係有限啊！我哋希望喚醒翻華僑嘅力量，翻嚟支持翻我哋香港，由香港做一個點，作為呢個民主嘅基礎個基點，係嘛？我都希望真係會喚醒到華僑，因為華僑對我哋中國民主支持力好大嘅，真係嘛？咁我希望而家呢一屆都仲 OK， 佢有啲可以翻嚟投票添，但係下一屆就唔得噶啦，大佬你嗰個即係選民登記嘅地址嘅問題啊，佢改咗啲制度，你就即係海外啲人想翻嚟投票都有問題嘅。唔係，我就喺人嗰度喺未要講啊，我覺得支持就喺資源啊，不如籌款啊，我哋嘅投呢個選舉個講起籌款咧，講起籌款就真係好艱難啦。我哋4月28號咧就有一個即係籌款嘅1週年紀念啦，咁啊賣台啦，係咪？其實就有啲係1000蚊一位，有啲係300蚊一位咁樣嘅，係嘛？咁我哋而家啲即係就算賣晒呢啲台，都係執幾廿皮，係咪？即係都好艱難嘅，你唔係金融業。喺華僑嗰度大力呼籲一下。唔係呢個，我哋其實有好多海外嘅朋友咧，對我哋好。我希望喺唔係我哋有好多海外朋友咧，對我哋都好支持嘅。發揮嘅力量嚇。好多謝你電話。其實我哋好多海外即係啲朋友咧，嗱我都有乘客經常去美國加拿大咧，其實真係好感動嘅。有啲見到我就俾張支票我，係咪？有啲多多少少都好啦，一定見到面又會俾啲現金你帶翻嚟咁樣。即係過去一段時間，我哋都得到好多海外朋友嘅支持。其實即係譬如有啲人係基本上長期支持我哋嘅添。佢唔係有錢嘅，係咪？佢係有嗰個即係對我哋嗰個支持嗰種，即係我哋係好感動嘅。所以我全部咧，即係譬如有啲人佢又唔會公開佢自己嘅身份，因為佢冇必要你公開嘅身份。咁但係我都全部 mark 低佢，我幾時幾日喺邊個埠。見到即係有個聚會，見到啲咩人咁，佢哋即係有啲人對我哋好關心，係咪？有啲又捐錢，有啲係幫手，好多嘢。即係我哋其實都係非常之感激嘅。我諗香港冇一個政治組織好似我哋咁，得到咁多海外嘅支持嘅，呢個係事實嚟嘅。包括我當年喺社民連嘅時代，包括而家人力咁啊，即係我哋人特別係人網，係咪？因為我哋喺海外，大家。即係可以聽到節目啊嘛，可以聽到節目啊嘛。咁所以即係我哋基本上即係喺海外，我哋算係最多支持嘅一個政治組織。就奈何佢冇辦法轉化成為本地嘅選票。即係如果你純粹從選舉個角度出發，咁當然今年呢個9月嘅立法會選舉對我哋嘅生存發展係非常之重要啦，係咪？但係我自己我又唔係話將佢當成係一個決戰嚟嘅，係咪？我覺得我哋仲有好多嘢可以做嘅，咁但係我哋一定係會盡力，盡我哋最大嘅努力咧，去打呢一場選戰。特別呢個過程好重要啊，令到我哋有一班年青嘅朋友，你譬如好似萬必啊，我哋嘅主席劉墉啊，係嘛，甚至乎其他啲年青嘅朋友咧，都可以通過今次立法會呢場選戰咧，即係去歷練啊，即係多啲嘅歷練，係咪令到自己喺即係呢個所謂
從政呢一條道路上邊，或者呢個政治抗爭嘅道路上邊咧，即係會學多啲嘢咯。呢個先係最重要。我哋咁嘅年紀嘅人咧，即係已經係差唔多到退休咁係咪？所以我哋而家可以做嘅咧，即係未來我哋就係做多啲即係宣導教育嘅工作，同埋呢個先至係我自己即係未來呢10年嘅人生嘅規劃。最重要就係即係去培訓多啲年青人，係咪？即係最重要就係即係我覺得。我嗰陣時有時去啲中學演講，我成日想，即係我哋成日講3個字嘅 VIP 咁樣，即係年青人要有 vision， 有願景。你從政嘅人都係嘅。第二 integrity， 第三係 passion。你有願景嘅人，你有 integrity 嘅，你就一定要有嗰個熱情。呢個就叫 VIP。即係我希望我哋啲年青嘅朋友唔好睇眼前嗰啲即係利益，係嘛？真係嘅。人生好長嘅，我作為一個即係有宗教信仰嘅人，我覺得即係呢個俗世嘅生命係好短暫嘅，即係我最近我即係翻睇翻我同阿倪匡喺崇基神學院一次嘅報道會，即係我同倪匡仲有陳耀南教授，我哋3個嗰陣時我同佢哋2個我就好開心嘅，因為老中青我係青啊嘛，變咗。係咪？即係倪匡我老，跟住阿攬叔係中，我就變咗青噶啦嘛。咁我記得即係3年前，即係4年前咧，應該係老中青3個人，即係喺呢個崇基神學院就講一個咩話題咧？叫行公義、好憐憫，全謙卑的心與上主同行。即係倪匡講嗰啲嘢好有啟發性嘅。佢話即係佢自己即係讀聖經最大嘅感悟係咩咧？就係人嘅生命咧，即係極其短暫。你喺世界上你自己即係喺嗰個即係世俗嘅呢個生命咧，世俗嘅生活咧，你唔需要規劃太多嘅，係咪？最緊要你要規劃嘅係你即係將來即係上咗天堂之後規劃來生。咁如果我講多少少啦，如果你冇宗教信仰，都有個睇法就係咧，即係你會覺得你依家呢一個生命就係你唯一一個生命啦。即係你覺得一啲係啱嘅，即係你覺得爭取民主係啱嘅正確。唔係，就算冇宗教信仰，你都可以睇到一啲嘢。有啲係精神不死噶嘛，係咪？譬如我哋而家讀緊嗰啲孔子啊、孟子，我哋成日引述啦，咁呢啲咪精神不死咯。即係佢生命一路係延續落嚟噶嘛。等於係咪啊？即係所以當年曹丕都寫過一篇文章，叫做《文章經國之大業，不朽之盛事，年壽有時而盡，榮樂只乎其身，都未若文章之無窮。就係咁解啫嘛，係咪？所以今天你都睇到曹丕或者即係曹氏父子，即係嗰啲文字係嘛？咁呢個都係等於另外一種生命嚟嘅啫嘛，係咪？嗰個延續落去噶嘛。好，咁啊，節目時間已經過咗2分鐘，拜拜，拜拜。我哋今日嘅大狀仲喺度犬儒，你唔知道今時今日香港嘅法庭逐漸開始已經受政治嘅操控，你哋更加忘記咗今時今日嘅香港即將面臨一個重大嘅轉變，就係港共政權治港。喺中國共產黨嘅定嘅遊戲規則底下，你即令佢坐監，你唔遵守嘅法律，公民抗命，你到最後都係籠罩喺個暴力底下。所以佢所謂非暴力公民抗命喺香港甚至喺中國大陸，只會令到自己成為代宰羔羊，係嘛？但係喺香港而家呢種咁嘅政治氛圍底下，即係頭先阿謝偉俊話可以引起一個討論，究竟政治係咪可以凌駕一切？咁我又同你講下咯。而家關於呢個非暴力抵抗嘅論述已經有好多新嘅論述㗎啦。究竟非暴力係咪真係行得通？和平理性非暴力係咪行得通？都好多人喺度反省緊。中共政府以至特區政府而家係一脈相承。首長冇民意授權，行政霸權不受立法機關制約，司法制度淪為行政霸權嘅附庸，傳媒自我審查，專權只可以任意妄為，殘民議情。喺呢種龐大嘅制度暴力面前，參與非暴力運動嘅人等於器械待宰，引頸就戮。專權者會因此而自我反省，係一種奢望嚟嘅。
香港人好多人以為喺議題上同中共政府或者特區政府妥協會有成果，事實上證明係此路不通。民主派仲受唔夠教訓，今時今日我哋俾人拉、俾人鎖、俾人告，一句聲援都冇。基於黨派之私，舊年7·1，我哋俾人拉咗138人，10個人俾人檢控。我有冇聽過有一聲來自民主派嘅朋友嘅聲援呢？冇嘅，湯家驊先生。所以你話梁國雄罪有應得嘅，罪有應得，你陣間就應該投贊成票。你話罪不至褫奪佢議員嘅職務，你咪自相矛盾，大佬，係咪？所以我哋嘅立場好清楚嘅，而家專權嘅特區政府打壓政治抗爭同埋社運毫不手軟。特區警察舊年拘捕440名示威者，比前年激增6.7倍，落案控告其中1成，大約46人。律政司亦都向超過300個冇被檢控嘅示威者發出警戒信。政府動輒以襲警、非法集結、擾亂公眾秩序、喺公眾地方作出擾亂秩序行為等等嘅罪名拘控遊行示威者，就算周圍寫上誰在害怕艾未未嘅塗鴉少女，特區警察都要調動重案組追尋佢嘅下落啊！大佬，下屆嘅特首梁振英曾經喺舊年7月1號晚上公開指責嗰啲攔路靜坐嘅示威者，認為佢哋應該受到制裁同埋譴責。而家佢遲啲會表演俾你睇嘅啦，係咪？所以佢先至無視呢個法治，竟然夠膽話：喂，啲雙非嬰兒冇居留權，你話事啊？大佬，公然向呢個終審法院對着幹，又唔見我哋啲大狀同佢搏命，唯一一個發表聲明強烈譴責梁振英破壞法治、架空特區人民力量。面對咁專橫嘅特區政府，繼續堅持和平理性非暴力抗爭嘅人係非常勇敢嘅。老實講，我哋個個都有阻撓嘅決心，係咪？呢個係所有政治抗爭運動嘅人佢必然要付出嘅代價，係咪？但係我哋又呼籲嗰啲經常和平暴力、和平理性非暴力唔準講粗口，即係念念有詞嗰啲人，自己去思考下啦，大佬。係咪？當然，我哋如果話今日吾軀歸故土，他朝君體有相同，不要問喪鐘為誰而敲，喪鐘為你我而敲，同呢班民主派嘅人講，即係簡直係對牛彈琴。佢哋唔係諗呢啲嘢嘅，佢喺度 hea 嘅啫嘛。抗議就行禮如儀，跟住又收工；遊行又行禮如儀，跟住又收工。你使付出代價咩？我係律師，我唔會犯法嘅。甘地唔係律師啊！甘地嘅學問會差過你湯家驊？真係開玩笑，真係，係咪？讀多啲歷史啦，大佬！我真係諗唔到喺香港作為一個大狀，好似你咁資深嘅，竟然講啲嘢保守到咁樣嘅，喂！你真係發夢都諗唔到。你頭先預告有人鬧你，我而家唔係鬧你，我係嚴厲咁樣譴責你。我哋會繼續高舉政治抗爭嘅旗幟，堅持反對派立場，就係要否定現行嘅不義嘅政治建制，不斷挑戰政府嘅行政霸權，希望通過民意嘅壓力迫使專權政府讓步。有眼俾你睇啦！我鄉下廣東陸豐烏坎村維權抗爭最終得到勝利，村民能夠一人一票選出村委。人民力量支持梁國雄議員同埋案中4名被告正義嘅抗爭，亦都相信佢哋最終會得到支持民主嘅市民認同。本席與黨友陳偉業喺舊年7月1日民陣遊行尾聲去禮賓府，結果被捕、被檢控，我哋無怨無悔。我哋喺呢度聲援梁國雄議員嘅公民抗命運動，強烈譴責特區政府嘅政治檢控，呼籲所有支持民主嘅市民，將來向以梁振英為首嘅港共政權說不。人民力量反對議案，本席謹此陳辭。